大家好，其實咧，不論係癌症又或者係預防癌症咧，免疫系統咧係咪可以發揮到最大功能咧，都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好嘅免疫系統咧，可以幫助到我哋去對抗癌症啦。而癌症本身又或者係一啲治療癌症療程本身咧，其實都會令到我哋免疫力下降嘅喎。如果我哋有好好嘅免疫力，對抗癌症就會比較有效一啲啦。咁究竟我哋免疫系統係點樣幫助我哋去對抗癌症嘅咧？今日就想同大家一齊去探討一下啦。如果大家喜歡今日嘅主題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、留言、讚好同埋分享。首先咧，我哋要了解一下喺細胞嘅層面咧，我哋嘅免疫系統咧係通過呢個 T 細胞同埋呢個自然殺手細胞咧，去揾一啲癌症細胞出嚟咧，跟住將呢啲嘅癌變嘅細胞咧係消滅咗佢嘅。咁而免疫系統嘅 B 細胞咧就係幫我哋去製造抗體啦，跟住咧將呢啲癌細胞標籤咗佢，等其他免疫細胞容易啲揾到佢，跟住將佢消滅嘅。免疫系統咧可以幫助我哋去對抗癌細胞啦，但係同一個時間咧，癌細胞都可以咧將我哋嘅免疫系統咧係變弱嘅喎。癌細胞其實係識得去逃避免疫細胞嘅追蹤同埋攻擊嘅，因為呢個腫瘤其實可以生成一啲嘅副產品啦，跟住就去抑制咧我哋嘅免疫嘅細胞。呢啲副產品咧就例如係呢個乳酸啦嚇，咁佢咧就會將呢個健康嘅細胞去幫我哋去重新去規劃嘅喎，咁將我哋一啲嘅免疫細胞，譬如係呢一個樹突細胞啦，跟住咧將佢重新去規劃，等佢咧就發揮唔到佢應該要做嘅嘢啦。而樹突細胞本身咧，佢嘅功能咧就係幫我哋做一個監測啦，同埋幫我哋做一個通報嘅。咁咧跟住咧就捉到一啲嘅異物之後咧，又或者係一啲嘅變異細胞咧，就好似癌症咁咧，跟住就將佢去消滅嘅。咁呢一個嘅重新規劃咗嘅呢個樹突細胞咧，咁佢就會變成咧呢一個嘅叛徒啦，跟住佢就會逃過所有免疫細胞嘅追蹤啦，跟住咧亦都可以咧抑制到我哋嘅免疫系統，令到我哋咧身體更加咧就係困難地咧去攻擊咧呢啲癌細胞啦。另外咧，癌症咧亦都可以伸延到去呢個骨髓啦，令到骨髓咧就減少呢個製造免疫嘅細胞。咁免疫細胞嘅數量減少咧，就會影響到我哋免疫系統咧，亦都會變弱啦。免疫系統幫我哋去對付呢一個癌症，而癌症咧就去攻擊翻我哋呢個免疫系統喎。咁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去支援我哋嘅免疫系統咧，去打呢一場仗咧？跟住落嚟咧，我就想同大家一齊去探討一下啦。我哋要提升翻我哋嘅免疫系統咧，除咗咧係注意飲食之外咧，我哋都揾好多唔同嘅營養補充品啦嚇。咁啊，例如係靈芝啦、雲芝啦、蟲草啦、蝎藻糖膠啦，又或者係桑黃呢啲嘅多糖肽。其實大家唔知唔知道多糖肽其實分開兩種，一種咧就叫做 beta 多糖肽，另外一種咧就叫做 alpha 多糖肽。兩種唔同嘅多糖肽咧，除咗佢哋嘅化學排列唔同之外，其實佢功能都係唔同嘅。雖然係唔同啦，但係其實佢哋可以發揮一個叫做協同嘅效應啦。跟住喺我哋嘅抗癌路上咧，係發揮到好大嘅作用嘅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睇下呢一幅圖啦。呢個圖咧係比較咧唔同嘅菇類裡面嘅 beta 同 alpha 嘅多糖肽嘅含量啦。咁首先睇一睇第一行，呢一個咧就係靈芝嚟嘅。見到呢個靈芝嘅菇類產品咧，其實佢咧唔係淨係得 beta 多糖肽，佢亦都有呢個 alpha 多糖肽嘅喎。跟住咧，我哋睇睇第八行，咁呢一個咧就係蟲草類嘅產品啦。佢嘅 alpha 多糖肽嘅含量咧，就原來多過呢個 beta 多糖肽嘅含量嘅喎。最後咧就再睇下第12行，呢個咧就係白華蓉嘅一個產品啦。咁佢咧淨係咧就含有呢個 alpha 多糖肽嘅含量嘅喎，所以咧就唔好以為咧嗰啲靈芝啊、蟲草啊，淨係得呢個 beta 多糖肽喎。
咁究竟 β 多糖肽同 alpha 多糖肽係有啲乜嘢功能咧嚇？alpha 同 β 多糖肽咧都係叫做複合式碳水化合物啦，咁佢都係由呢個單聚糖咧聚合而成嘅一個大分子嚟嘅。alpha 多糖肽咧分解咗咧，跟住就變成呢個單糖咁樣吸收啦，跟住咧就供應呢個材料咧俾呢個線粒體去製造能量啦。而 β 多糖肽咧就水溶性比較高啦，所以我哋消化唔到，跟住咧佢就會落到我哋個大腸嗰度，同一啲細菌咧發酵，跟住製造呢個短肢脂肪酸，跟住呢個短肢脂肪酸就幫我哋去啟動呢個免疫嘅機能啦。β 多糖肽咧，我哋通常咧就會喺呢個酵母啦、菇類啦、大麥燕麥嗰度揾到，佢主要功能咧就係幫我哋提升呢個免疫系統啦。而家嘅 alpha 多糖肽咧，就除咗喺菇類揾到之後，我哋喺米都會揾到嘅。佢主要嘅咧就係幫我增加呢個線粒體生產 ATP 能量嘅呢個能力啦。跟住咧，等我哋有足夠嘅能量去啟動或者去推動我哋嘅免疫部隊咧，去對抗癌症嘅。咁線粒體係乜嘢嚟咧？佢就係我哋嘅細胞裡面嘅一個叫細胞嘅器官啦。呢個細胞器官就好似一個工廠咁樣去製造呢個能量啦。咁所以我哋都可以叫佢做一個能量工廠。alpha 多糖肽咧就係供應個材料俾呢個能量工廠咧去製造能量啦，跟住俾我哋每一個細胞去用嘅。如果咧我哋嘅細胞係冇能量嘅話咧，我哋都用唔到呢一個 beta 嘅多糖肽嘅。咁究竟我哋需要食 beta 啊，定係 alpha 多糖肽啊，定係兩隻都要食啦？又或者我仲要加啲乜嘢喺抗癌嘅道路上邊呢？咁我想同大家去探討下呢一篇嘅研究啦。呢篇研究咧就喺2020年喺呢個國際生物同埋大型粒子期刊嗰度發表嘅。呢一篇研究係一個細胞層面嘅研究啦，主要係去探討一下 alpha 同 beta 多糖肽對呢一個嘅抗氧化水平嘅影響啦。分別咧係去睇下 alpha 同 beta 多糖肽嘅效果，定係再加埋咧一個物質，譬如係維他命 C 個效果會唔會係唔同啦？呢個研究咧就用咗一啲嘅長度嘅細胞樣本啦，跟住咧就放呢個 alpha 同 beta 多糖肽落去，18個鐘頭就睇下佢嗰個抗氧化水平啦、抗氧化酶嘅水平同埋幾項嘅呢個炎症因子嘅水平嘅分別啦。咁啊研究結果發現咧，就 alpha 同 beta 多糖肽咧就可以降低嗰個游離基嘅水平啦，同埋呢一個嘅炎症嘅水平嘅喎。如果再加埋呢個維他命 C 咧，個效果咧就更加顯著啦。咁結論咧就係 alpha 同 beta 多糖肽咧都係咁重要嘅。如果加埋呢個抗氧化劑落去，譬如係維他命 C 咧，個效果就更加理想啦。呢篇研究咧係可以睇到 alpha 同 beta 多糖肽啦，再加埋呢個抗氧化劑係可以產生一啲嘅協同效應嘅。咁所以喺呢一個選擇抗癌食品或者保健品嘅時候，我哋都要考慮下呢一類型嘅組合啦。可能喺我哋抗癌嘅呢一個療程裡面，嗰個效果係亦可以提升嘅喎。最後咧就係點樣去揀選一啲嘅營養補充品同埋飲食咧，去對抗癌症咧？我建議大家咧就諮詢翻一啲相關專業人士嘅意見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